當政治科學遇上流行文化時，會有什麼化學效果呢？歡迎咁多位觀眾收睇呢個由 Our TV 以及川喜流聯合主辦嘅節目《世界之窗》。咁啊，今集係第6集，咁啊，依舊有我 Anthony 做呢個主持嘅工作嘅。今日咧，其實我請嚟嘅嘉賓咧，就其實大家非常之熟悉啦，唔需要我多介紹嘅。咁就係阿威文何文傑議員啦。我哋講一講佢先啦。歡迎你啊！今晚啊，特登百忙抽空過嚟，都幫我做節目啊！呢個錄影室我嚟咗好多年嘅，咁啊第一次咁有咁嘅裝潢同埋咁嘅佳肴美酒。係啊，其實好似升咗你氣咁啊！錄影室係啊。其實咧，我同阿威文之間嘅關係咧都好微妙啊。咁啊，我正如我一路同大家所講啦，其實我都搞過幾個節目啦。咁啊，阿何文傑議員咧就一路都好支持我嘅。咁啊，次次都嚟做嘉賓嘅。咁今次嚟計都係第3次啦。咁啊，另外一個最微妙嘅地方就係佢本來就正係頭先你所講啦，呢度嘅主持嚟噶嘛，小政府嘅節目。咁啊，即係其實今晚嚟計都唔知邊個係主持，邊個係嘉賓啊！真係，即係呢個真係好大嘅特色。大家見到我咁犧牲咗我個面相，就知道即係俾面阿 Anthony 先會咁做。即係全係頭先我哋行喺走廊嘅時候，即係我哋今日導演即係俾我嚇親嚇。咁可能就係近盂蘭節啦。嗱，其實咧，我哋今晚化呢個妝咧，其實都係有一個特別嘅含義喺度嘅。咁啊，我哋嗱一路食飯一路先慢慢傾點解咁樣啦嚇。酒味菜薄招呼唔到啊！我代川喜流老闆講聲啊！多謝川喜流老闆。嗱，咁啊，事不宜遲啦，都係開片先，咁大家會明我哋今晚講嘅係咩嘅主題啦。Circular railway that extends for 438,000 kilometers and completes one circle every year. Passengers, as in the beginning, I belong to the front. You belong to the tail. Keep your place. Curtis, is it time? Now isn't the time. Well, when is the time? Soon. Are you Namgoon Min-soo? Security specialist? We control the engine, we control the world. This time we take the engine. Then what? We kill him.嗱，大家睇完頭先嗰段 trailer 啦，咁都知道我哋今晚講嘅就係一套電影啦，就係《末世列車》Snowpiercer。咁啊，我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啦嚇，咁我都再講一次啦。咁啊，呢套電影咧就本身就改編自一個法國漫畫啦嚇。咁啊，佢個情節咧就根本上都係跟翻個漫畫大咁啦。當然漫畫最大嘅特色就係佢一個車卡咁樣啦嚇。咁啊，話説啦，喺未來嘅世界入面咧，咁啊，2014年喎，原來嗰個漫畫嘅2014年就係2014年世界末日。咁你咪2014年咯，但到佢唔係講2031年嘅咯。因為個漫畫其實18年前畫㗎啦。OK。係啊，所以即係後尾個導演唔覺意見到個韓國版嘅漫畫，跟住就OK，又唔覺意，但係佢又話籌備咗10幾年喎。套漫畫係10幾年前。係，但個導演都話自己籌備咗10幾年未成名啊嘛，諗住拍做戲、拍做電影。咁我年中都諗住好多嘢嘅。10幾年後咧，可能做導演咧。OK，嗱，都係個劇情都唔算複雜嘅，
就係咁講啦。喺未來嘅世界入面，咁啊人類嘅社會咧就進入咗喺全世界喎講緊呢個冰河時期。咁啊即係代表好多人都凍死咗，連動植物都係啦。咁啊大家基本上喺呢個世界度生存唔到。咁啊剩低嘅人咧就塞晒入去架永不停駛嘅火車入面，喺度繼續去嘗試生存落去啦嚇。咁啊，但係呢個火車咧就正如我哋搭飛機咁樣啦嚇，佢會有分等級嘅，咁啊有分頭等啦、商務位同埋經濟艙咁樣等等啦。咁啊個設定就係越窮嘅人就梗係住喺越尾嘅車卡嗰度啦。咁啊，但係喺個電影情節都話咗俾你聽啦。咁啊喺電影喺架車嘅尾卡嗰度咧，啲人係生活得好艱難嘅。咁啊，後來真係總忍唔住啦。咁啊，結果咧就好似我哋成日講嘅打機過關咁樣，一卡一卡殺上去咁樣，佢希望殺到去車頭嗰度去討翻個公道，即係向啲富有嘅人嚇。呢就係一套電影嘅基本情節啦嚇。咁我哋就咁睇呢套戲嘅時候咧，就會覺得純粹係一套科幻電影啦，因為好多影評人基本上都係純粹咁理解嘅。但實際上咧，呢套戲咧其實仲有更加深層次嘅政治嘅科學喺度去做一個研究嘅。咁啊，即係我哋所講嘅階級鬥爭啊 ，class struggle。咁啊，所以咧今日咧我就請嚟阿威文過嚟同我一齊討論嘅，因為咧佢就同我講咧，佢就好欣賞呢套戲嘅。咁啊，亦都可能真係對呢套戲咧有好多嘢想表達出嚟嘅。咁啊，就等我喺度先問第一個問題啦嚇。咁咧，不如講翻我哋個裝同套戲有咩關係先？啊，呢個裝就正就係代表緊美車卡入面一身為奴。啊，你睇下威文，你今日去個額頭嗰度寫住奴字咁樣知啦，係啦。我哋 Google Image search 個奴隸。係啦，呢啲就係個奴隸嘅造型啦，畫花晒咁樣咧，血與汗咁樣咧，疤痕咁樣，就係咁樣啦嚇。就正係代表咗美卡車受住壓迫嘅貧苦大眾啦嚇，即係套戲都係咁講噶嘛。嗱，咁啊，我想問嘅問題，第一個問題就係嗱，因為佢哋套戲都講咗啦，佢哋係搞革命啊嘛，美國隊長 Chris Evans 啊嘛，佢就係個主角 Curtis 啊嘛，佢就帶領佢班手足殺咗上去搞革命啊嘛。咁你本身阿威文，你點樣睇呢樣嘢咧？即係如果人咧為咗生存啦嚇，改善生活啦，咁樣佢哋有冇應唔應該去打破呢個建制，殺到上去車卡前面去搞革命咧？唔係呢套戲值得欣賞嘅地方就係即係荷里活，即係其實套電影你純粹叫荷里活又唔係純粹荷里活啦。其實係韓國嘅班底啊嘛。即係如果睇開韓國電影就知道，即係個導演呢套戲就係馮俊旭。係。咁佢最出名嗰套就係《漢江怪獸》啊嘛，怪物啊。咁啊嗰套戲就成名咗啦，咁啊有荷里活資金俾佢拍呢一套末世列車。咁呢套戲如果用韓國電影嚟做嗰個計算個製作成本咧，就係韓國電影史上面最貴嘅一套戲。係。咁當然就係因為佢揾咗一個科幻片嘅橋段啦。咁啊，即係吸引到啲投資者去做咯。咁但係即係你問我話係咪好欣賞套戲咧？又唔係完全好欣賞。即係我純粹如果從製作電影，即係我都有寫影評㗎嘛嚇。如果用評論一套電影嘅角度，你真係可以評論佢製作啊，評論佢嗰個演員嘅演技啊，可以評論佢嗰個即係電影嘅語言啊，同埋最後就評論我哋其實今日想講嘅就係一套電影呈現出嚟嘅啲思想層面嘅討論。咁如果討論製作咧，其實套戲真係好認真嘅。係啦，即係佢原本咧個導演咧就係堅持要用呢個菲林嚟拍嘅。咁係極少數而家大製作係用菲林拍，因為好貴其實。菲林咪唔可以再翻用㗎嘛，係嘛？係啦，同埋菲林之後嘅剪接就會困難咗咯，或者你後期要加啲電腦特技啊咁樣嗰啲。咁但係佢就堅持啦嚇，即係佢對電影嘅堅持。咁所以咧，佢大部分嗰啲場景咧，因為佢古仔係講一卡一卡㗎嘛。咁有一卡可能係圖書館，一卡係屠場，一卡係監倉咁樣。咁佢拍嗰套電影咧，佢真係複製咗每一個卡車出嚟嘅，即係做咗個
即係喺個片場度做咗個1比1嘅車卡出嚟。咁就唔係話喺個藍幕嗰度好似少年派咁樣咧，成套戲都係喺個綠色嘅銀幕前面。連隻老虎都係假嘅其實。不過有一幕喺個水族館就係話係電腦特技啦。哦，唔係其實已經係慳咗皮㗎啦。唔係原著漫畫嗰度1001一個車卡嚟嘅。佢都拍成2個鐘啊嘛，佢唔再濃縮咁樣變做電視劇㗎啦要。1001卡，咁咪就拍咗1001集㗎嘛。TVB 嘅《西遊記》一路睇一路鬧。打唔知幾多妖精咁啊嘛。咁但係你個古仔個思想層面最有趣就係佢呈現嗰個世界觀嘛。係。即係套電影其實好短嘅時間，你可以呈現一個世界觀已經唔容易啦。即係解釋到呢個世界觀。世界觀意思即係佢點去表達當時嗰個社會個狀態咁樣。咁佢好聰明就係用火車嚟做呢個係運咗密室啦，變咗一個用火車嘅一個概念。咁火車就一卡一卡一卡有個車頭拖住咁樣。即係大家冇得走出去。係啊，冇得走出去。咁啊，焗住玩呢個階級鬥爭又係。咁就每一卡就係一個代表住嗰個階層咯。係。咁如果冇睇過電影嘅就比較難代入啦，就係佢個古仔，即係佢簡略去講就係佢喺最後個卡就係啲低等嘅，甚至乎係冇嘢食嘅。啊咁因為大家都喺個火車裏邊嘛，咁個末日列車就係環繞住地球係咁轉係咁轉，咁1年咧就會環繞一次。咁啊佢個車頭有個核動力咧就不停咁轉嘅。咁外邊就全部冰天雪地。咁上咗車嘅人咧就唯有就係即係焗住喺個車卡度咯。咁但係攞即係好似 Titanic 咁啦，攞尾等車飛嘅就去後邊個卡，咁啊唔可以上前面嗰啲卡。咁一路前面卡車一路走去前面嘅時候咧，就發現前面原來就生活好多嘅嚇。係啊，即係又有酒吧啊，有呢個有 disco 啊，有成咁樣。食壽司啊。係啊。咁啊，尾卡嗰啲就係即係飯都冇得食，就要食啲蛋白磚。曱甴整出嚟嘅 Anthony 食緊飯啊！曱甴整出嚟嘅啲蛋白磚咁樣啊。咁啊，耐不耐嗰啲管治者會走去尾卡度啊，捉下啲作反嘅人啊，斬佢隻手啊。係啦，即係耀武揚威啊 ！I belong to the front, you belong to the tail 咁嗰啲啊。咁啊，佢嗰個就係你提嗰個女演員好犀利啦，就係白雪魔后啊嘛。係啊，就係佢扮演啊戴卓爾夫人講嘢嗰個口音㗎。哦，係咯，好似人哋做話劇咁樣。係啦，即係一個好特別嘅，即係約克郡口音啊。咁啊，有種高在上嘅感覺。咁但係其實個電影我覺得有趣就係佢將階級其實呢個係本來係空泛嘅。其實比較難定義嘅，佢就係用個火車嚟一卡一卡去顯示咗階級嘅分別。即係將個社會主義或者你話馬克思主義嗰啲階級嘅思想就呈現咗喺個電影裏邊。即係窮等人家就被迫害，無法向上爬㗎啦。咁就要向上爬就唯有透過革命咯。咁呢個就其實呈現咗就係成個即係馬克思主義或者你話社會主義嘅一個獨特咯。咁你本身同唔同意革命呢樣嘢？即係就喺電影個情況嘅 case 嚟計，即係阿 Chris Evans 美國隊長 Curtis 帶領佢班手足殺上去，因為嗱革命呢樣嘢我首先要強調嘅一樣嘢咧，就係如果大家熟讀毛澤東主義嘅咧嘅話咧，咁其實有冇聽過句毛澤東嘅名言？等我讀一次啊嚇，叫做嗱。革命不是請客吃飯，不是做文章，不是繪畫繡花。咁啊，革命就係一場暴動，係一個階級推翻一個階級嘅暴力行動啊！咁為咗革命，咁值唔值得咧？好似電影嗰度咧，好多你嘅兄弟好多會死傷㗎喎。電影就係想話俾你聽，革命係必然嘅選擇嘛。係啊，當然個古仔最尾就有個橋啦，都劇透下嘅可以。即係發現原來喺個列車裏邊發生過好幾次革命嘅。咁原來每一次革命咧，其實嗰啲搞革命嘅人咧，即係導演，即係話一個漫畫創作者啦，原本
對呢種革命嘅睇法其實都相對中立㗎。嗯，因為佢後邊有條橋啊嘛，後邊嗰條橋就係話原來之前發生過嘅幾次革命後邊車卡嘅人就要攻上嚟，係原來幾次咧都係夾埋嘅。嗰啲革命領袖咧其實就夾埋咗個車頭嗰啲統治階層去發起嗰啲革命。咁嘅原因就係因為人口太多，即係車尾嘅人口太多。嗯，如果唔係透過革命死緊啲人咧，咁咧就唔夠食㗎啦，成架車都唔夠嘢食。即係如果跟翻個劇情，你都覺得革命係無可避免嘅。唔係佢個劇情，佢最尾講話搞革命嗰啲人最尾個出發點其實都唔係咁純潔啊嘛，唔係真心想搞革命啊嘛。即係你覺得美國隊長都唔係咁純潔嘅咁樣。美國隊長就係唯一一次唔係同嗰個車頭嘅人聯繫咗去搞噶嘛，咁所以佢就打到上車頭咯。其他幾次係佢哋夾埋嗰個車頭個統治階層，咁就諗住去打到6、7卡咧，就死緊啲人就完啦，咁又翻返去後邊咁樣。我明白。係啊，好我哋呢個時候休息一陣先，咁啊唞一唞，聽翻隻靚歌，咁啊就係我今個禮拜為大家精選嘅，就係同呢套戲個意境係非常之接近嘅，就係 John Lennon 嘅喺一個非常出名嘅名著啦，叫做 Imagine。休息一陣先。Imagine there's no heaven. It's easy if you try. No hell below us. Above us only sky. Imagine all the people living for today. Imagine there's no countries. It isn't hard to do. Nothing to kill or die for. And no religion too. Imagine all the people living life in peace. You may say I'm a dreamer, but I'm not the only one. I hope someday you'll join us, and the world will be one. Imagine no possessions. I wonder if you can. No need for greed or hunger, or brotherhood of man. Imagine all the people sharing all the world. You may say I'm a dreamer, but I'm not the only one. I hope someday you'll join us, and the world will live as one. 好啦，歡迎咁多位觀眾嚟到第二節嘅世界之春啦。咁我頭先同 Raymond 咧都講咗好多劇情啦。咁啊，而家就嚟啲更加深入嘅政治科學理論研究啦嚇，就係呢個 Theory of Class Struggle 階級鬥爭理論啦。咁啊，其實階級鬥爭理論呢樣嘢咧，就
一路年年月都有人講緊嘅。正如威文頭先所講啦，咁啊喺呢個19世紀嘅時候咧，即係 Karl Marx Engels， 即係阿馬克思同埋恩格斯嗰個年代咧，就已經講啦。其中佢哋發表過一本好著名嘅著作咧，係所有讀政治科學嘅人咧都一定會去睇嘅咧，就係叫做 The Manifesto of Communist Party 共產黨宣言啦嚇。咁啊，裡面咧有個好重要嘅觀點嘅，就係話呢個佢就話人類嘅有史以嚟嘅歷史入面咧，根本就係得一種歷史嘅啫，就係階級鬥爭史。何謂階級鬥爭史啊？就係一班人係好唔滿意而家社會現況嘅，咁佢哋唯有就係去搞革命，去推翻而家現有嘅政府現有嘅體制啦。咁啊，其實喺世界歷史上面，甚至乎我再講得近啲啦，中史上面都其實時有發生呢樣嘢。講到最接近啦，無論太平天國嘅時候又好，到孫中山嗰個年代又好，到49年中共上台嘅時候咧，其實講到尾都係階級鬥爭啫嘛。即係如果熟讀毛澤東理論嘅人啦，即係好似我咁咧，咁其實毛澤東思想入面其中一個佢最關鍵嗰樣都係講緊呢樣嘢嘅，就係咩咧？就係喺呢個社會上面得兩種人嘅啫，一種就係人民，另一種就係階級敵人。咁啊，所以喺49年立國開始咧嚇，到今日2014年咧，喺大陸咧政府咧，本來咧佢哋嘅政治宣傳咧嚇，到喺個社會去經營嘅時候咧，都係不停好強調人民呢兩個字。政府係代表緊人民，所以你叫翻大陸嘅時候啊，乜都係加個人民上去，人民醫院、人民法院、人民媽、人民物都係咁，人民公路咁樣都係咁樣噶。大陸個問題就係即係樣樣都係人民主權在人民啊嘛，權力在人民。係啊，但係人民太多啦，咁啊人民就無法去運作啊嘛，即係唔可以集體去做決定啊嘛。咁所以大陸係呈一個正三角形嘅管治階級，即係權力話係所有人民嘅，都係人民做唔到，咁咪有人民代表咯。係有人民代表，有市人民代表，少啲人咯喎。市人民代表，跟住就省人民代表，跟住中央人民代表，跟住就人民代表都太多人啦，開會幾千人啦。咁啊人民代表又有常委啦，人大常委，跟住人大常委都人多一齊啦，咁啊即係有政治局啊咁啊。咁呢個係咪正三角形咯？即係話係人民，但係最尾操作咧，可能就恰恰相反。即係呢個就即係國內有趣嘅地方。不過我想講電影嗰度咧，都最值得引發大家思考咧，就係即係其實階級係咪真係仲存在啊？喺我哋現實社會。嗱，如果電影佢鋪排到係一架卡車，啲人死晒啦，全世界韞晒喺度，你仲有可能會一卡一卡咁有個界分係嘛？咁電影就好影像化嘅，將個階級，即係坐前卡嗰啲人啲着衫又靚啊，又喺度 set 頭啊，又喺度即係養魚啊，好鬼悠閒嘅，即係同馬克思形容嗰種資產階級同埋勞動人民階級嗰啲描述好似嘅。勞動人民就係話飢餓啊，付出勞力啊，又得唔到合理補償，永遠冇得向上爬啊咁樣。咁佢就用影像電影同埋可能之前係漫畫啦，咁就呈現咗一種階級嘅分別。但係現實世界而家資本主義社會係咪仲有一個咁樣永不能逾越嘅階級咧？其實咧就正如馬克思咁講啦，唔使我講，馬克思都已經講咗俾你聽啦。人類嘅歷史本來就係階級鬥爭史，呢個階級鬥爭係永遠消滅唔到嘅，即係正如套戲嘅結尾都講咗俾你聽啦。曾經有人會走咗出嚟，革命領袖啊，咁嘅身份，諗住帶領自己一班手足一路咁樣殺上前，我要打倒呢個建制，打倒呢個獨裁者咁樣。但最後結尾套戲都話咗俾你聽啦，呢個革命領袖最後都只會變成下一個獨裁者啫嘛。其實如果我哋環顧翻呢個國際政治形勢的話，其實你見到好多 case 都係咁啊。以最近嚟計埃及嗰度啊嚇，咁啊大家如果有留意的話都知啦，早幾年唔係有個好埃及嘅強人冧咗台，咁啊叫做穆巴拉克啦嚇，咁啊後來佢哋埃及嘅人咧就推舉咗另一個人出嚟啦，叫佢哋嘅革命領袖穆爾西啊，咁啊但係好景不常啊，1年之後佢自己都俾人推翻咗，就係咁啊！呢即係所謂
卡馬斯都已經講咗俾你聽，歷史本來就係一個循環嚟啫嘛。你今日選到呢個又會變翻佢咁樣，跟住你又要打到佢咁樣啫嘛。呢個你講係政權更替啦，即係如果我哋講整個人類社會操作咧，馬克思去理解我哋人類嗰個社會嗰個睇法係喺今日社會去睇就好落後嘅，因為馬克思再過4年咧就但永壽200歲㗎啦，係即係200年前個社會咧，其實啱啱即工業起飛，事實上咧就離開咗奴隸社會啦，冇我哋啲咁樣嚇刺身刺面嘅奴隸啦。但係當時有冒起咗一班即係勞動人民啊嘛，哦係，咁就冇乜社會保障啊，係政府嘅角色又相對少啊，咁啊感覺上啊即係呢班人就好似被剝削啦咁樣。係咁但係經歷咗200年嘅人類嘅進步，你今日再睇我哋嘅社會咧，其實就唔係好似電影咁講階級係咁分明嘅，即係你講100幾年前可能真係某啲階層咧真係會去騎馬啊打獵啊咁樣。但係今日咧，其實香港用為例啦，大家都係去撩維卡拉 OK 嚇，大家都係去嗰間戲院，即係無論去住半山定係住天水圍定係住村屋係嘛，個 lifestyle 係好近嘅。哇！資本主義咧，其實係令到咧唔同生活背景嘅人咧係拉近咗。如果你講緊200年前嗰啲階級咧，係真係成個 lifestyle 係唔同嘅，佢成個生活啊，佢個人生啊接觸受教育啊。佢工作啊，佢嘅生活閒情啊，都係完全唔同。但係今日咧，其實因為資本主義其實係令到所有嘢係成本低咗啊嘛，大家都係45蚊買張飛入去睇戲㗎嘛。咁係咪有咁清晰嘅一個階級存在喺社會上咧？係一個好大疑問咯。哇！我唔知喎，不過如果你問翻啲比較泛民啲嘅政黨的話咧，以香港嚟計啊，你攞香港嚟做例子嘛，佢哋猛咁話有好多階級喺度嘅喎，又話呢啲權貴689政府點咁樣，佢哋都咁講嘅喎，我都係聽嘅啫，聽我人民力量啲朋友咁講，尤其是佢哋而家就喺度都話要搞革命嘅喎，佢話和理非非都唔得嘅喎。係，所以咪就係你搞革命嘅背後嘅基礎就係話你因為要階級鬥爭啊嘛。咁而家我問嘅問題，喂，我問你啦，有冇階級先？有冇好似電影咁呢種咁清晰明顯嘅階級界分先？同埋最重要嘅資本主義社會帶動咗咩？就係有個社會流動啊嘛。如果好似電影咁樣設計嘅場面係講故仔啫，即係喺架火車度冇得焗住㗎啦，一定要咁打殺人先向上爬嘅。但係現實社會個社會流動係咪可以有足夠嘅機會？其實俾一個普通人，喂，如果佢俾心機讀書咁樣嚇，年年都出啲屋村醫生㗎啦，即係唔係做喺屋村開診所，係屋村成長，跟住攞10優入去港大做讀醫咁樣，都好多㗎。創業成功啊咁樣都好多啲咁嘅故仔。本來香港社會而家講緊嘅正就係話，而家從循住讀書呢條路去成功嘅機會越嚟越少啊嘛。喂，有個狀元啦，都要去紮鐵就係咁解啦。咪即係咁講啫嘛，所以其實咁幾個任何年代都會有難嘅或者有特殊嘅個案啦。但係我哋去睇係咪即係電影呈現或者馬克思當時所講係有必然性，好似你咁講，喂係人類必然啦，係啲階級鬥爭啦，要透過革命㗎啦。咁呢種必然性仲存唔存在？其實咧，不如咁講先啦，因為咧喺卡馬斯嘅個睇法就係咧，人類點解會咁樣分階級咧，就唔係根據個血統，唔係根據個社會地位等咧，係用經濟能力㗎嘛，係啊，經濟能力即係話有錢嘅人，我唔理你咩嘅情況之下，咁樣係有錢啦嚇，咁啊你咪喺上流社會嗰度咯，咁你冇錢嘅人咧下流社會咯，咁呢個就係本來你必然嘅結果啊，因為你嘅生產力嘅問題。咁你同唔同意咧？即係等於賭戲咁啫嘛。咁你有錢啲嘅，咁你咪可以去買張貴飛咁啊，去頭等嗰度咯。咁你冇錢嘅，咁咪唯有去車尾嗰度住咯。咁所以要討論嘅就係有冇社會流動咯，即係社會嘅套戲嗰度就係講冇流動機會咯。個套電影係一個假設嘅場景啦，係咪？即係我哋引申到現實社會就係呢套200年前嘅馬克思嘅想法仲行唔行得通啦？而家仲係咪講得通？即係當然冇人一出世由窮會即刻可以變到好有錢，但係個社會嘅體制，如果我哋有法治啊，有足夠嘅教育嘅機會啊，其實係咪人人都可以累積自己嘅資產，做資產階級咧？係咪真係有絕路？即係有啲人啊，真係話啊，你點樣努力一世都唔會累積到資產？係咪真係咁宿命咧？係唔係透過革命就冇向上流動嘅機會㗎啦？咁而革命係咪真係帶來到
好似你咁講啦，係嘛？即係係咪革命源就係即係天下大同咧，定還是係另一個極權嘅出現咧？即係呢啲都係一個即係另一個角度去大家再深思啦。好似 John Lennon 嗰隻曲 Imagine 咁講啦。Imagine all the people sharing all the world。咁其實呢個先係其實我哋反而大家爭取緊嘅一個 utopia 烏托邦嘅社會就正係咁樣啦，就大家理論上應該人人平等均富嘅。但係馬克思都好多後人批評過啦，佢嗰時 Pre-Green 即係冇諗過咧，人類地球嘅資源係有限。係。咁所以佢認為永遠有個可以有個大同嘅共產嘅平等社會啊嘛。但係其實喺資源有限嘅情況底下，要分配資源，其實必然係有啲人會多啲，有啲人少啲。即係等於而家好多政黨所講啦，即係1% 嘅人控制咗99% 嘅資源，咁啊，同啲黨嘅人走出嚟嘅啫。我同你都係99% 嘅，我哋一齊去點樣喺我哋本來1% 嘅資源之下，再爭取咗更加多嘅資源。咁如果係真係好似你咁講交價比一，你咪要做嗰1% 嘅人咯，係咪？就講一定要做到一個，自己要做到，自己做唔到就叫我就仔女一齊。係咪咁容易？係咪咁容易先？就好似套戲咁樣要殺上車卡船面嘅喎。就係而家資本主義社會係咪一定要攞刀攞槍咯？係咪有其他方法我都可以殺到佢嗰1% 咧？假想真係1% 啊！即係當然實際未必係咁。即係其實你本身都係唔同意阿 Karl Marx 所講唔應該用經濟能力去將人劃分等級嘅。唔係喺個現代社會已經係無法劃分得咁清楚，同埋係咪嗰種宿命論啊？所謂永遠改變唔到。即係當時個社會制度落後，就可能有啲即係悲劇啦比較多。但係即係冇機會讀書啊嘛，咁你一世文盲，咁你咪搞唔掂。咁但係而家現代形式嘅社會係咪仲係咁咧？即係其實我係覺得已經係越嚟越冇市場啦。明白。Well， 歡樂嘅時間過得特別快，又係時候講拜拜。我知阿威文仲其實好多嘢想講嘅，不過節目時間冇辦法啦。咁我再敬你一杯先。好，多謝你嘅邀請。好，川希流嘅嘢。係啦，酒微菜薄，招呼唔到啊！各位觀眾，咁今集嘅時間差唔多啦，希望下集嘅時間見翻咁多位大家啦。OK，拜拜。